嗱，人民力量第二节咧就又再同大家见面，今日我哋嘅嘉宾喺我右手边呢位系我哋嘅嘉宾嚟噶吓，台长，我哋个永远台长。咁头先我哋讲咗人民台同埋香港即系嗰个嘅网络，即系电台嗰个嘅发展一啲嘅背景同一啲历史啦。咁啊呢一个嘅香港人民广播电台叫做即系人民台啦，你平时叫。咁就喺2004年到2007年嗰三年时间咧，其实喺香港嗰个嘅广播或者系网上广播嚟讲。一個幾重要嘅即係角色嘅喎，當時係我諗咁講啦，即係佢可以係話一個先行者角色啦 ，pioneer 啦，或者即係用英文講 trailblazing 啦嚇。咁但係即係始終有一個局限，就係佢嗰個聽眾嘅數目唔夠廣泛。但係三年喎，同埋你講嗰班底都唔渣嘅喎，有你啊，有啊長毛啊，有啊老蕭啊，即係同呢一個嘅網台早期嗰個班底類似嘅喎。咁點解？即係嗰三年發展唔到，要去到人網之後，至真係可以所謂發揚光大咧？嗰三年究竟乜嘢窒息，或者係阻礙嗰個嘅文台嗰個嘅發展咧？嗱，我講法係冇去自主咁嚴重嘅，即係你可以講話，即係喺個 plateau 啦，即係去到某一個水平就停低咗嚇。咁即係呢個有好多客觀原因嘅。嗱，頭先你講譬如話，即係嗰個班底咁樣。我想老實講，其實當其時即大家在社會上認識的都是接過蕭生嘅啫，即譬如我哋呢啲，我想不是話太重要的角色嚟嚇。咁當然我哋有做節目啦，咁但係即我想很多人去聽的時候咧，其實都是因為蕭生的知名度，因為他起碼佢做過正式的電台。咁但係你去到某一步的時候，你要想一即思考一個問題，就係、是、即究竟我哋有咩方法，我哋可以令到更加多人知道有呢個台？更加多人會去聽呢個電台，咁但係呢個唔係話你主觀嘅一個努力就可以做到，個原因就係咧個時機未跟到。咁如果個節目內容咧比較簡單，我上個禮拜訪問阿宇陽同埋阿即係萬必啦，講翻人網嗰個發展同埋人網早期嘅發展啦。咁提過一點咧，就係話佢哋嘅分析咧，人網嘅成功同埋建立到個觀眾群咧，係三大台柱，一個三腳凳。老蕭、鬱敏同埋鬼王，係冇錯，即係呢三個，即係呢三個建立到一定嘅聽眾群。咁而你睇翻呢個文台當時嘅發展咧，即係基本上係得老蕭嘅啫。你可以咁講，即係咁變咗嗰個嗱呢個唔係純粹講話嗰個節目好唔好聽，又話好多人去聽呢樣嘢係因為佢首先認識咗其中一個節目主持人先。中意聽啊嘛，過癮啊嘛，老師格格格格格噶嘛，因為你唔係仲喺呢個之前咋？如果佢完全唔熟悉嗰個人咧，其實幾難有一個動機去聽嘅。即係就算呢個情況喺今時今日都係嘅。譬如我突然間有一個即係不知名嘅人去搞一個網台，咁佢要面對一個最大嘅困難就係好多人點樣知呢樣嘢？如果唔知咧，連聽嗰個動機都唔存在啊嘛。咁所以當其時即係好坦白咁講，頭先阿大舊哥講係好啱，就係因為蕭生喺度，咁好多人因為佢即係做個節目或者知道佢呢個咁出色嘅主持，咁就過嚟聽，咁又都可能希望因為咁帶起咗其他嘅節目。嗱，咁文台當初個發展，我譬如頭先我問咧，個設計方面啊，嗱，咁譬如即係人網已經有啲基本嘅構思，當然呢個有文台嗰個嘅歷史嘅參考啦。咁但係即係人民台當時嗰個發展同個設計，可能係由賭董嗰度轉變過嚟。會不會是因為當初那個的歷史的背景和所謂的包袱都是以政治為主，所以整個那個發展那個的重心呢都是在政治時事的節目，而即是沒有分析到那個市場或者是個聽眾群怎樣去擴大啊，怎樣去即建立自己的新的即群體啊咁咧？這個就套用翻中國人的講法啦，人以群分啊，物以類聚。即係你行開即翻嗰份都係講政治，咁你好自然，你做嗰樣嘢都係即係用你嗰個生活圈子入邊嗰啲人嘅習性啊，或者嗰個熟嘅地方，因為好難嘅。譬如嗰樣嘢你唔熟，你唔會攞嚟做節目噶嘛。嗱，就即係我自己接觸呢個網台就差唔多係因為即係文台嗰個嘅分裂或者係嗰個嘅結束，即係開始介入人網啦。文台嗰個嘅即係終結咧。其實是一個大家預唔到的突發的事件嚟嘅，係咪咧？兩個角度咧，其一就即係如果冇係即係嗰個
黃岸賢同埋社民連之間個衝突，亦都唔會發生呢個事啦。唔係嗰次就唔係社民連，嗰次係黃岸賢同長毛鬧交。即係我自己理解，即係嗰一次咧，就兩個人之間嘅言語嘅衝突，就導致到即係大家要即係選邊啦。咁而導致到個網台人網嗰、那個。個問題啦，即如果我理解冇錯就係嗱誒，即係個講翻，即係頭先，即係唔好論你話寫唔寫文言或者長毛啦，即係嗰個事情咁樣，因為當日咧，其實我同阿長毛都係有一個飯局嘅，咁就嗰個應該係平安夜嚟嘅，咁我就其實我唔係預計到長毛會上去嘅。咁當然啦，佢之前佢打個電話俾我，佢嗰日會上去。咁但係當晚食飯，大家冇傾呢樣嘢。咁我就早走啊嘛，我要上去做節目。咁但係收尾佢上嚟，咁就發生咗嗰件事啦。嗰個係咩節目嚟㗎？嗰個應該《風波裡的龍門陣》係咁但係阿長毛好早已經講俾我同阿黃仁聽，佢會上去㗎啦咁樣。咁但係之前好似已經係有少少嘅衝突㗎啦，已經係即係講一啲言語之間嘅問題啦咁樣。咁呢啲我諗都即係一啲相對少比較少嘅糾紛嚟。咁但係即係用你嗰個説話講係有少少意外嘅，對我嚟講即係嗰晚發生嘅事情。但係如果你話好長遠啲去睇咧，其實呢樣嘢又幾必然嗱。必然嘅樣咩就係、是、即係。大家做事的方法，即是參與節目的人，大家做事的態度或者做事的習慣都挺不同的。不是，我自己看回的問題就是，即是你節目主持是有風格和有就是很有個性的嘛。咁但係基本上個個都有個性，個都有個性。咁但係你做一個組織，你一個行政人員去統籌咧，呢個係講行政能力啊嘛。譬如香港好多啲細組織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你負責嗰個節目嘅又係嗰個人、行政上又係嗰個人，咁變咗嗰個嘅即係你一個節目角色衝突啦。你一個節目可以做得好好嘅節目主持人，未必係一個好嘅行政人員啊嘛。咁所以你喺行政上又係由一個嘅即係節目主持人負責嘅。當你節目上出現問題嗰陣時候，而影響埋成個架構行政。那個唔穩定性就好容易出現。係啦，呢個絕對同意，呢個絕對同意。咁但係呢個亦都即係我諗係一個學習過程啦。即係大家能唔能夠從呢一啲事情之中去吸收到個經驗，咁好難講嘅呢個就即係。但係點解嗰次冇得翻轉頭咧？嗱，嗰次我理解就係兩個人喺節目發曬脾氣、鬧曬交、講曬粗口，跟住拍好似拍台走咁就係啦。咁跟住就。點啊？跟住一方面就話以後佢唔俾上節目，定係直情成個嗰個問題，即係瓦解嘅成個組織。嗰個問題唔係話即係長毛喺嗰度同阿黃岸賢有衝突，咁就成個台唔可以做。其實你諗好簡單啫嘛，阿長毛唔做咁樣，咁跟住我意思有一個問題啦，就係即係喺咁嘅狀態之後，我仲可唔可以喺嗰個節目度去我當時你係其中一個節目主持。係啦，因為係我阿。陶君衡同埋阿黃岸賢啊嘛，咁發生咗呢件事之後，我就要諗一個問題，就話：喂，究竟我適唔適合喺度做？嗱，呢個有多人唔會明白，但係其實我哋做開節目，我哋就知道嘅。你做節目其實要講一樣嘢，就係嗰個默契。我哋做節目，你驚有幾可話我哋事前走去傾個節目點冇啊嘛？嗱，之所以能夠都係咁做到咧，就係大家因為一個無論喺政治嘅立場，或者係節目嘅風格。或者很多其他不同的方面，大家有一定的默契，很多人不用講的，即係去到大家你會保我位，我會執到。如果這個默契一旦不存在的時候，其實做個節目就很難做的，即係你會聽到是很不好聽的。咁我其實即係我諗咗一排，即係我諗咗一兩日咧，我覺得即係喺咁嘅狀態嘅時候，我唔適合而再喺嗰度做嘅節目咯。好啦，就算我做咗呢個決定，其實我覺得咧，即係如果我喺即係個台長嘅位置咧。你都係照做落去噶嘛？即係你咪自己再揾人咯、啊、咁、啊、但係黃岸賢嗰個決定就係佢連嗰樣嘢佢都唔想做啦咁樣嚇。咁講呢個係最後佢個決定。係啦就成個台嚇、啊、就即係我諗好多誤解就話我哋特登要咩？其實就唔係喎，即係我個人可以退出啫。咁但係即係呢個台本身。佢係可以繼續去生，因為都有其他節目喺度。係啊，你仲有其他，其中一個只不過甚至你可以講話，喂，原本我哋做開節目，你如果做唔到，你咪揾另外啲節目再取代佢咯。咁有冇正式開過會，正式話文台要解散終止咁？我哋傾過，淨係佢都好似運作一段期間。有傾過一段
傾過一兩個電話啦。咁後屘仲有啲捐款嘅問題要處理啊，咁成咁嗰啲我哋都解決咗啦。咁但係我諗用即係幾個字去形容啦，就係、是、意興難生。哦 ，OK 嚇、啊。咁我諗呢個各方面都係嘅，即係啊，我哋去做節目嗰啲又係啦，即係覺得好難去再用呢種方式去再做落去嚇。咁、跟住就人網啦。唔係，跟住鬱敏啊嘛 ，My Radio 啊嘛。即係 My Radio 啊。我買 V 係，跟住就做埋 radio， 我都撈完出大佬真係，唉真係，新職啊係啦，咁應該咁講嘅啫。跟住就買 radio， 鬱敏做買 radio 啦，係啦，咁另外蕭生嗰邊有個即係 reporter 啦，咁嗰個啊，嗰時分開嘅，嗰時兩個分開嘅，大合作有個合作關，因為都即係其實當其時我哋都揾過另外地方去做嘅，咁但係嗰啲係借用另地方，但係主要嗰啲譬如話。即係嗰啲後勤啊，嗰啲 server 嘅問題，阿蕭生都有解決嘅。但係嗰陣時人網啲節目都係喺蕭生嗰度做嘅喎，係咪？係。咁所以買 radio 接都係喺翻繼續。都同而家嘅狀態，都係同嗰陣時嘅地點。即係總之個關係好密切，但係因為我哋曾經有一個時期，嗰個錄音室都唔喺喺人網嗰邊嘅，我哋都係喺北港嗰邊會有揾過個錄音室咁但係呢個好短嘅時間嚟嘅嗱，咁就跟住就接咗轉咗買 radio 啦。咁但係人網嗰個發展。是在这个的就是文台发展同时逐步已经是扩展的了。这个问题呢我想你就问萧生会好一点，因为 他会再清晰去就是因为做了六年嘛解释到给他他的关系，因为关系好像谈过一样的，就是希望大概做到好像一个南韩一个网站，就是人民报道，我不记得那个准确名字，是他们 Citizen Reporting， 就是他们找一些普通人去做记者。咁當其時，阿蕭生可能有呢個睇法咧，就係即係想喺香港都做翻呢類。係，佢嗰時都提過話，所有人都係記者，咁樣可以抌上去做職業報導。係啦，咁所以嗰陣時即係人網嘅發展，某程度上就同呢個文台係獨立，即係兩個即係有段期間並存，因為你呢個嘅人民台去到2007年啦，咁但係人網已經存咗超過6年啊嘛，咁即係話2005年嗰陣時有個交疊，有個交疊嘅時間，有個交疊嘅時間，咁啊即係人網啊人網做，跟住咧就文台結束咗之後，或者係結束期間咧，咁啊鬱敏就搞一個 My Radio， 咁啊繼續嗰個節目咁但係即係人網加嗰個成功嘅發展咧，其實就將部分 My Radio 同埋人網嘅節目。即係用同一平台推出咧，而構成呢一個觀眾群。嗱，頭先嗰樣嘢咧，亦都補充一點啦，就係嗰件事，即係平安夜嗰個事件發生之後，鬱敏亦都打電話俾我喂，即係我哋自己要做個平台。咁但係好多人即係會有個誤解，就係話因為阿鬱敏打電話俾我，所以我唔做嗰、那個即係人民台。咁已經決定咗啦。其實兩件事，因為做唔做得到，嗰度有個好大嘅難處，就係你以後你點樣去？評論有關社民營的事情，你明唔明白呢個問題？嗱，呢個係政治組織的問題啦。咁譬如你一開始所講，以即係呢一個嘅網上電台嗰個政治嘅角色，咁同埋嗰個社會個功效，即係好重要嘅。對整個民主，對整個社會，即係嗰個嘅信息，嗰個嘅傳遞。你做咗咁多年咧，你覺得第一達唔達到你嘅理想先？爭幾遠啊？同你嗰個你想爭幾遠啊？我諗可以講話某一方面嚟講係越行越遠啦。咁大家聽落有少少愕意啦，點解會話而家做今時今日即係成行成市啦？咁多人參與，咁點解會咁講咧？咁即係首先要肯定一樣嘢，就係嗰個社會嘅動員力，作為一個政治嘅宣傳咧，一定係成功嘅。即係從來未試過一個即係平台嘅威力可以咁大。但係咧，你喺嗰個言論自由嘅責任方面。或者是那個討論的深度呢，我自己有少少擔心是倒退的。所以那個言論自由的站是怎麼說呢，就是因為現在很多時候你是在那個網上你去做評論的時候，你不需要用一個真名，其實甚至有很多時候你不知道是不是那個人，很多時候你變成說那個說話本身你有沒有經過一個很深思熟慮，或者覺得自己要為那個言論負責呢？其實這個我不斷都去講啦，即係法國嗰個存在主義哲學家沙特都喺第二次世界大戰當德軍佔領咗法國嗰時，佢講過，即係寫過篇文，佢講話，當納粹黨佔領咗法國嘅時候咧，係法國人最自由嘅一個時刻。嗱，呢個聽落有少少吊詭嘅，咁佢要解釋咗點解最時刻，就因為你每講一句説話，你做每一個行為。你都是一個承擔，
換言之，你會為你所講的每一個說話，為你做過每一個事情去承擔責任。這個就是自由的反面，很多人是，即很多人會講的就是自由，很純粹我喜歡講什麼講，但他沒有想到那個 the other side of the coin， 即是另一面，就是你要為你講的事情去負責任。那我就覺得今時今日，即是在網上的文化是缺少了後面這部分。但是個問題就是那個社群或者群眾那個自己處理和個反應而已。譬如我自己呢，即係當然網上即係好多討論啲嘢咧，我覺得有一啲有根本係搞事，同埋都唔係理性討論嘅。咁你自動喺睇嘢嘅時候就會將嗰啲嘢剔除嘅啦嘛。嗰啲影響唔到我噶，係嘛？咁個問題就係、是，即係你嗰個嘅社群喺處理網上個討論嘅時候，你自己有冇一套嘅機制系統去排除咗或者係剔除咗某一啲？你認為？唔係你講呢個係從我睇嘅角度啦，但係我頭先講係從你發表嘅角度。就是你對自己，但你冇得控制噶。唔係，我唔係要控制。冇得控制。唔係，我唔係要控制。我話即係大家建唔建立咗呢種文化，就係你要為你自己講嘅嘢説話，為你自己去寫嘅一啲文章。冇咁你可以建立一個網上平台，一個討論區同一個節目係咁樣，其他嗰啲即係整個版主一唔啱，佢咪鏟咗佢咯。唔係，我唔係講話要鏟唔鏟，即係嗰個嘅群，但係群眾嗰個水平好唔同噶嘛。係啊，即係譬如你啊嗰啲嘅雜誌又好，你睇嗰啲報紙又好，譬如你睇啲讀者內涵嗰啲，佢經過個編輯選取至擺上去噶嘛。咁但係網上平台冇得剔除噶嘛。嗱呢、這個要分開嚟講啦。如果譬如今時今日喺大陸嘅情況咧，即係嗰啲個即係真名與嗰個網名嘅問題咧，其實就唔似得頭先我哋講樣，因為嗰個真係要面對一個很大的政治的打壓，但係我覺得如果譬如在香港咧，其實即係大家要為自己講嘅負責呢樣嘢，即係到呢一刻啦，即係嗰個仍然我哋有呢個空間。但係嗰個負責嗰個嘅程度，即係其實視乎嗰個人的水平嘅啫。譬如即係好簡單，你即係我唔係話貶低嗰啲街市嗰啲或者啲運輸工人啦。咪啲運輸工人見到有啲人唔啱，梗係指住講兩句就講粗口，罵到飛街咁噶嘛，係嘛？呢個係佢個情緒發泄。係啦，呢個係佢嘅背景，係佢個能力範圍，即係或者係佢個你講嘅分析，你分析嘅水平係嗰部分啊嘛。你講呢樣嘢咧，你講呢樣嘢就唔係我講個問題，因為我講嘅好簡單就係、是。你是什麼文化，你咪講個説話啦，講粗口。但我講一個例子就係話，譬如有一日你講錯嘢，啊，你以為係咁樣，但係個事實唔係咁樣。我啲人扭曲曬嚟講 ，OK， 咁嗱，你可能你講嗰時你唔冇呢個自覺啦，可能你真係查唔到，可能，但係你講咗出嚟咁樣。咁你如果你知道你自己錯咗之後，你會唔會去更正翻咧？你會唔會承認你自己錯咧？咁我自己觀察就唔係啦，即係好多時即係講嗰樣嘢錯之後就跟住大家可能忘記錯，完全當係即係冇發生過嘅。咁呢個就係、是、即係可以大家思考一下啦。咁第二講問題嗰、那個即係話辯論嘅深度啦。咁其實而家好坦白咁去講啦，就即係大家辯論嘅時候，即係係各自表述嘅，停留喺各自表述個層次嚟嘅。即係你睇好多辯論就係、是。其實根本大家不太明白對方講緊咩嘢。唔係有部分啦，譬如最近有很多討論啦，譬如關於劉墉又好，關於美孚又好，關於我上個零禮拜前嘅節目都好咧，有很多討論。咁有啲當然係有背景或者有特殊嘅理由，即係作某啲嘅評論啦。咁但係我亦都睇到唔少裡面咧係有啲幾深度。同埋好有心人喺度啦，咁所以我就話，咦，嗰、那個選取都重要嘅。咁當然你話，咦，全面好客觀，好似一本權威性嘅即係學術雜誌嗰啲嘅評論，當然呢、這個即係係比較難嘅，大難都拉唔埋啦。咁但係我又覺得，即係網上嗰個嘅作為一個媒體，即係嗰個溝通同埋帶嚟嗰個嘅思維上嘅刺激，引致到唔同人睇嘢俾意見咧，咦，我又覺得比我即係當初嘅預期。是成熟同埋係多元化喎、啊。咁、啊、大家可能即係嗰個標竿唔同啦，即係個 yardstick 唔同。可能我要求即係如果用你嗰、那個，即係用你去比較嘅時候，可能我要求高少少。但係我講嘅一樣嘢就係、是其實咧你要去做一個說服人咧，有三個層次、啊、其一你就拗贏人嚟噶，即係好似今日如果我同阿大舊或者嗰次同你同阿馬祖嚟咁樣嚇，咁、啊、我就大家喺度即係大家拗嚟拗去咁啊。咁可能我即係喺呢個口舌之爭入面咧，我會贏咗你，但係咧你個心入面未必服嘅、嗯。你翻去仲喺度諗下，用咩方法去搏我啊？
咁你可能 你未必喺嗰、那個即係言語上或者個表達上，你會同意我講，但係你起碼心裏邊。咁、第二個層次係咩？就係、是、我說服到你，即係我用一個理由話俾你聽，你咁講係唔啱嘅咁樣。哦，咁你都收尾翻屋企，你要承認我。雖然你好唔中意咁，但係你要承認係我係錯嘅咁樣。但係去到第三個層次係咩咧？就係、是、感動到你。嗱，呢個層次係去到嗰陣時，我哋邊係曾經我哋見到就係高鐵嗰層面。嗯，嗰、那個唔係一個理性嘅說服嚟嘅，即係喺理性嘅說服以外嘅，就係、是、有一班年青人佢行嗰個苦路。嗯，嗱，嗰個係純粹感性、感情上令到你有一個即係、就是、新嘅睇法。咁我覺得好多時咧，即係喺網上嗰個平台咧，我唔否認有大舊哥話有啲好深度，有啲比較即係睇得比較多啲或者多元化嘅睇法，但係仍然停留喺我講嘅第一個層次咯。但係好難嘅喎，譬如好簡單，嗯、即係你睇翻過去二三千年嘅哲學嘅辯論，拗咗三千年，有啲問題都未有即係定論嘅喎，係嘛？不斷係演變，不斷係改變，係嘛？即係包括嗰個嘅即係思維模式啊、分析嘅重點啊，同埋嗰個理論層次都不斷喺度演變嘅喎。你講啱，所以哲學咪輸俾宗教。咁宗教同哲學係兩個唔同嘅，就係頭先我哋講嗰個嗱，宗教本身都有好多辯論嘅，係啊，宗教內部都好。但係翻 at the end of the day， 翻到最後尾都係你個心啊嘛。係嗱，我唔係話即係否認嗰個理性嘅重要性，而係話喺政治嘅動員、政治嘅運動入邊咧，其實理性嘅說服咧，唔係一個最有。動員到群眾的明白，咁但係我自己取向啦，就有啲會再詳細傾。我自己覺得兩個層次嘅、一個咧就係、是、即係理性嘅認知，一個係感性嘅。係啦係啦係啦，即係呢兩個層次點樣去平衡咧，係好重要。嗱，講翻網台啦，即係我自己覺得你喺鬱文踩場咧、大部分時間其實係好浪費你嘅真係唔係唔可以咁講嘅，唔可以。即係因為嗱，即係講呢個嘅網上講網台，你成個半鐘喺度啦。咁其實你真係發揮到你嗰個嘅功效，唔多嘅喎。咁你係想我點啊？其實我覺得即係嗱，鬱文踩場，其實你喺唔喺度其實。冇乜所謂，冇乜所謂嘅喎。但其實我覺得咧，你可以帶領或者係即係培育啲後進咧，有一定嘅即係作用嘅喎。可以，即係譬如嗱，以你用中文踩場嘅時間，你唔喺度咁中文，是但嗌個嘉賓講曬嘅啦，係嘛？咁就即係可以揾其他啲人幫手執頭執尾啲咁嘅嘢啦。咁但係如果你有一個節目帶住兩個後生啲嘅，帶住去討論，可能對令後生嗰啲即係冇乜經驗喺網台節目。即係帶動佢哋討論各方面嘅嘢咧，可能對培養呢一個新嘅即係呢啲咁嘅主持或者係新嘅政治人物，可能嗰個嘅作用同埋個功效仲大喎。嗱，我諗咁啦，我自己對自己又冇呢個評價嘅，我覺得即係我唔覺得我自己做節目會做得好嚇。咁至於頭先你講嗰樣嘢咧，咁係喺鬱文踩場以外嘅範疇啦。即係譬如話，我哋可唔可以訓練啲新人？即係我自己一啲經驗啊，無論呢個正面嘅，即係正面經驗或者負面嘅經驗啊，我哋都可以講到俾一啲而家想做網台嘅朋友去知。咁呢個冇問題嘅。咁可能我哋遲啲會做添啊。咁但係講翻你話啊，鬱文踩場嗰個情況咧，就即係我諗第一樣嘢最重要嘅就係聽眾之所以聽呢個節目，唔係因為我，唔係因為你，係因為鬱文。係啊，肯定係啊。所以即係。他哋最想聽就係鬱文講啲咩嘢，或者鬱文嘅觀點，或者鬱文點樣咬牙切齒嗰個青筋暴現啊！咁至於我嚟講咧，其實我就係做一個輔助角色啦。即係如果譬如有啲位佢即係需要我講嘅，或者即係我要補上，咪我補上去咯嚇。咁甚至有陣時連呢個位都唔需要。但係你唔好忘記一樣嘢就係、是、喺全香港嚟講咧，只有鬱文。作為一個節目主持人咧，佢係可以單丁由頭講到尾嚇，冇人做到呢樣嘢。佢老實講嘅，即係好坦白咁樣講，佢亦都唔需要你，唔需要我，唔需要我哋，唔需要我哋嘅。我哋喺度間中喺度充撐下場面。係啦，咁所以我諗呢個係一個好簡單嘅理由啦。即係我又唔係話個節目我都唔講嘢。咁佢簡單例，譬如話以前我哋做其他節目，咁我都有好多參與嘅。咁但係我覺得最重要一樣就係鬱文呢個節目咧，事實上如果即係。我講一啲不必要嘅嘢或者不必要嘅插嘴咧，係反而係令到個節目唔好聽嘅嚇。嗱，講翻 My Radio 啦，人網家下嘅發展越嚟越即係蓬勃，同埋節目越多元化啦。喺政治上嘅討論啊，時事都多啦。My Radio 同人網，你覺得嗰個角色同埋嗰個嘅節目嘅選取，
在價值取向上或者在發展路向上，會不會有個大家即個定調或者定位會不同呢？嗱，呢個我諗又唔可以我去一個人去講啦，因為即係呢個涉及到即係人望嘅管理嘅問題，亦都我唔冇呢個資格去講呢樣評論呢樣嘢。但係即係如果你話係有兩個即係不同嘅平台，咁好自然其實應該有兩種不同嘅取態嚇。咁我諗埋 radio 其實都已經聽眾本身有一個定位啦，即係對呢樣嘢一個 conception 就係呢個係應該討論時事嘅平台嚟嘅嚇。咁特別。我對 MyRadio 我覺得它的定位是挺容易去掌握的，就是未來的選戰無論區議會或者立法會的選舉，它貢獻到多少東西出來，它能夠做到什麼出來。其實以前即在2008年的時候，那個台本身即我們當時做的平台已經發揮到這件事是一個相當好的功能的，特別在選舉那天。那我想現在來的選戰呢，即我們不斷提過，即是那個挑戰越來越大，越來越難做。咁我諗亦都即係要大家去思考一下，即係以前用嘅網絡平台嗰個做法，喺嚟緊呢次選舉適唔適用？仲有冇啲新招我哋要去諗出嚟去應用？嗱，我哋早個兩禮拜前，我同你同阿陳文傾過，邀請佢開個新節目啦。嗯，好似唔得喎，佢屋企有少少事，就要可能押後啦。仲有啲乜嘢新嘅節目發展？你覺得 My Radio 係可以有一個新嘅平台？在推動這個民主啊，推動這個的言論自由啊，推動你心目之中那個理想，即是那個的網台那個的境界可以發揮到功用的，還有什麼節目你覺得在未來可以發揮和可以提供的呢？我想首先要講一件事，就是雖然我作為台長，但是整個節目的方向呢，我想要跟阿毓敏同你啊，即是作為一個即是組織的角度去看這件事，就不是我個人角度。如果在我個人來講，起碼有兩件事值得去做的。其一咧就係喺個次文化或者係嗰個普及文化方面咧，係要做多少少嘢。嗱，我用一個好具體嘅例子去佢講，譬如今時今日你要批評個特區政府或者你要批評曾蔭權，你係揾一個節目去鬧佢好啊，定係還是你揾一首歌，甚至係一個即係所謂 rap 嘅歌去嘲笑佢，去諷刺佢好咧？咁我個睇法就係應該好似首歌會掂啲喎，如果首歌係紅嘅話、其實你諗唔到嘅，即係甚至可以講一啲塗鴉啊，一啲即係新嘅藝術嘅表現咧，喺而家呢個社會對年青人嗰個吸引力，即係所謂講 appeal 啊，係比較大嘅。即係可能你喺旺角街頭你做一啲表演，或者你喺一個網上嘅平台你做一啲講一啲係即係普及文化嘅創作啊，無論啲創作係戲即係。新的形式啊，咩 rap 啊，或者歌曲啊，或者樂搞啊，或者 whatever， 係似乎我覺得嗰個效果會比傳統的評論的節目更加大個效果。嗱，呢個我只不過我個人嘅一啲初步睇法，我唔知係咪啊，即係呢大家要去即係去驗證咯嚇。因為而家你始終香港嗰個即係政治嘅前途咧，係應該掌握喺年青人嘅手上嚇，因為佢哋嘅動力最強，佢哋即係希望改變嘅社會嘅動機係最大嘅。但好不幸就係、是，即係 MyRadio 幾個負責人，你我同鬱敏都係老餅。點解又問我數啊？即係雖然打少少啦，但唔好唔好唔好咁，你嘅型格後生好多。唔係唔好認，首先唔好自己認老餅先，真係嚇，即係認咗就冇得搞，冇得翻轉頭啦。咁但係頭先你講我同意嘅就係、是，應唔應該揾一啲即係比較係對嗰個社會個年青人嘅觸覺比較接近啲嘅人？去做一啲嘢咧，咁、呢個大家要諗。其二就係嗰個地區電台嘅地區網上電台嘅發展啦。即係我成日都堅持一樣嘢嘅，即係個別嘅地區好係好適合，好有條件，好有潛質去獨立發展成一個平台。舉個例，天水圍，即係天水圍發生咁多嘢，連歌你有唱，你揾入邊嘅人去即係去講到呢入邊嗰個即係發展嗰啲入邊嘅問題，即係佢應該係跨區，好多區以外人都會想。知道個發生咁嘅事嚇。咁、至於呢個地區電台嗰個嘅構思咧，台長同我傾過好多次嘅。咁、我哋都係睇下機會點發展。咁至於年青人嘅節目啊、文化方面啊，咁呢個 My Radio 究竟喺日後嘅發展可以啊，即係開拓到幾多新嘅領域咧？咁啊，呢個要靠台長呢、這個嚇、即係發揮啊，即係你嗰個嘅創意啊，同埋嗰個推動嘅力啦咁。咁今日真係好多謝。
啊，我哋嘅永遠台長，唔好客氣咁啊，梁錦祥先生同大家咧就回顧翻，即係過去網台嗰個嘅即係發展同嘅情況。咁至於 My Radio 將來係點咧？咁我哋拭目以待。咁希望大家俾多啲意見，多啲參與。最緊要嘅就多啲聽呢個 My Radio 嘅節目。再次多謝我哋嘅台長，好，下次再詳細，我哋再傾傾日後各種嘅問題。多謝大家，拜拜，好啊，搞掂啦。